呢條影片係主要介紹一個 Facebook 貼文生成器嘅。而家我哋開始啦。嗱，首先你係要去到你嘅網站嘅後台，呢個為之後台，去到一個叫產品管理嗰度嘅，商品管理嗰度嘅。第一件事就係你要去揀咗呢一個叫商品管理先。係啊。第二咧就係你要去揀分類。係。呢個喺度揀分類，我哋而家示範嘅，我揀咗韓國時裝先。好，嗱，你可以揀其他㗎嚇，揀分類。分類意思就係話你出咗嚟係咩產品咁解啦。係啦，你想出 post 用邊一啲嘅分類？第三就係你要按啟用嘅，要撳啟用嘅。係啦，咁你啲貨啟用咗，你先至會出 post 㗎嘛。停用咗嘅就唔會攞嚟去出 post 㗎啦。好，記得撳篩選啦，要。記得撳篩選嚇。咁就會出翻對應嘅貨品出嚟。對應翻啲韓國時裝咯。好，我暫時去睇就碌落去最底下，呢個就係一個軟件嚟嘅。呢個軟件個目的就係幫你去綁定你嘅 Facebook 嘅專頁，令到你好方便去撳一啲產品。嗱，你哋以前上產品嘅時候，出 post 嘅時候，就要喺裏邊去揀一啲產品啦，將啲圖片去拉落嚟你個電腦裏邊啦，跟住就要去作一個文案，因為你要出 post 啊嘛。咁所以你就要做埋呢幾樣嘢嘅情況底下咧，你就先出到個 post 登入 Facebook 啦。而家咧，我哋就有兩個動作，一個動作就係你一次過可以揀幾張圖片，咪幾個產品啦。冇錯。嗱，我當呢三個先啦嚇。咁我哋做咧就係會撳一個叫做佢生成咗一個貼文嘅。咁而家我哋今日要做嘅就係登入咗 Facebook 先。咁而家我哋之前登入咗㗎啦，我哋可唔可以登出翻先啊？嗱，我哋登出翻先，重新去俾個大家睇。正常嘅界面係會叫你登入 Facebook 嘅。好啦，嗱，第一次做嘅時候。第一次做啊，咁樣嚇。咁我哋之前登入咗㗎啦嚇。係啦。咁我當係你咧，如果佢嘅界面點啊？如果你嘅話就好似普通入 Facebook 咁，有個帳號，有個密碼，你輸入翻你個人 Facebook 嗰個戶口嗰啲資料入去咧，就 OK，同我哋嘅界面係相似一樣嘅。好，咁去到呢度啦，登入咗之後啊，咁就撳編輯啦，跟住要揀翻你嘅專頁喎。嗱，我哋啲示範嘅可能咁多，你可能得一個啫。你揀翻你自己專頁嚇，跟住之後撳下一步。好啦，呢啲就係要剔晒佢，要試嘅嚇，要剔晒佢。嗱，咩叫冇剔晒咧？就係呢個。叫做冇剔到，你要剔晒佢。好啦，撳完成，再撳確定。嗱，咁就代表佢話俾你聽，你已經連接咗㗎啦，去你嘅專頁度。呢個專頁個名係我哋嘅專頁咁解啫。啊，OK，咁啊 OK 啦，係嘛？冇錯。好，咁第一步就頭先我揀咗一啲產品啦，假設呢三個產品先係咪？我哋可能係啦，咁就例如你可能就一次過。揀可能3件啦、5件啦、10件啦都可以嘅，我哋其實冇限制嘅。當然，劉生會有啲建議就唔好話啊，我一次過出20幾30件，就當然。同埋係咪話我哋最好就係揀啲產品就係女裝還女裝、褸還褸、褲還褲，咁樣會好睇啲咯。或者同一個品牌，即件事係統一少少嘅咁樣啦。唔好又揀隻鞋，又揀條褲，又揀件衫。又唔同牌子咁樣。盡量就唔好咁樣啦，係咪？咁撳一撳一個叫 AI 自動生成啦，貼文啦，咁啊等佢大概幾秒鐘。我嘅經驗話俾你聽，4秒又會有試過，好似啱啱呢個5秒又試過咁樣咯。咁出咗嚟咧，佢嗰啲 AI 生成咧就係會係頭先你揀3件衫啊嘛，佢主要就係介紹3件衫嗰個介紹咯，可以咁講。係啦，如果你話啊呢一篇文唔係好啱心水喎，我想轉換下睇下個內容，咁你撳多一次就可以㗎啦。咁都係大概幾秒咧，咁佢個內容就會有少少可能形容詞唔同咗啊，或者係會可能個擺位有少少唔同咗咁樣嘅，係啦。好，咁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大家會見到。可以再撳多住㗎，可以再撳多住㗎。可以啊，其實你可以撳到你自己滿意為止，或者可能呢一篇你覺得滿意，但係你想加多幾句嘅都冇問題嘅，你喺邊個位置加都可以嘅，係啦。你可以打翻啲你而家公司你間鋪頭做緊啲咩優惠啊，或者一啲你諗到嘅特別嘅詞語落去啊，都可以嘅，好個性化嘅。可以修改，可以加減啊。係啦，冇錯啦。咁話呢篇啊，假設我好滿意嘅，咁呢個位置你見到有得預約時間喎，記住，如果你即刻出 post，唔需要揀時間。如果你話我諗住1個鐘後或者聽日或者下個禮拜再先出，就喺呢度揀時間。
揀日期啦，揀時間啦，揀個分鐘之後咧，撳空白位咧，佢就會顯示咗你想出嗰個預約時間㗎啦。咁而家我哋示範係即時出 post 先。好啊。撳發布到專頁，又係等幾秒鐘。係啊繁忙時間可能多啲咯，10零秒咯，以我經驗講。係啊，都可能因應你啲貨品揀得越多貨，有機會做嗰個時間可能有未必係少少啦。可能係繁忙時間為主係啦要，個網絡啊，或者係個網速為主要。呢度可能幾秒鐘啦。得啦。寫住貼文成功咯喎，咁我哋去望一望個 post。係啦，頭先揀嗰啲貨品就會喺晒呢度㗎啦。嗱，而家示範嘅係幾件啦，咁如果一件會係點樣呢？等等入去裏邊，你唔使停啊！嗱，就係咁嘅樣㗎啦，出咗 post 之後。咁我去翻我去翻你個專業嗰先度，係啦，睇翻真正喺專業嘅身份嗰陣，睇翻專業嗰陣時嗰個樣我點睇？係啦，嗱唔好去翻你個專業度先，呢度我個專業。去翻你個專業度，喺翻你個專業嘅裏面嗰度睇嚇。你呢度可能會見到寫住由 AI 發布 post，你放心，呢個只有你係管理員嘅身份，你先會見到嘅啫。外面嘅人咧係唔會見到呢一句㗎嚇，唔會知道係由 AI 出嚟嘅。咁啊，頭先你個文案啦，咁你嘅產品啦，嗱記住留意下，你嘅產品都已經去幫你找咗喺你嘅網站嘅連結裏邊嘅，咁即係話好處多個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喺深夜你回覆唔到啲客，啲客想知道想購買嘅話，一撳落去就去咗你個網站裏邊㗎啦，即時可以購買㗎啦，呢個就非常超方便。好，咁每一件衫都可以嘅，嗱每一個產品都會有嘅，每一件產品都獨立嘅，OK。好，有冇嘢補充？有。好。一件，我哋示範埋一件產品。好啦，而家示範一件咯喎。咁我就揀呢件啦，示範下咁樣。好。你唔需要去剔選翻，你直接就喺呢一件單一嘅。嗱，而家我哋示範係第二種嚇，頭先示範就係多件，你剔多件，佢同你出個鋪。而家我哋示範就係一件，你揀一件產品。佢同你出個鋪，但係佢會同你找晒呢件產品嘅裏邊嘅圖片出嚟嘅。我哋示範俾大家睇。好，撳呢支筆編輯喺呢個位置，你會見到發布到 Facebook 嘅。係啦，同樣都係啦，撳一撳，然後都係撳呢一個自動建立貼文。係啦，都幾秒時間到，已經有新嘅啦。有需要嘅話，你可以撳多次咯，再運作多一篇唔同嘅文章出嚟啦。係，我覺得咧一個產品佢篇文章咧，佢寫得比較多嘢啲嘅，你明白？如果我覺得咧，佢有幾件產品咧，佢不斷喺度描述緊嗰幾件產品咯。如果一件產品咧，佢會周邊嘅描述會多咯。係啦，比較仔細啲。好。都係啦，而家即時示範一下，即時出 post 啦，所以我哋就唔揀預約時間啦。唔揀時間啦。撳發布。佢等嘅時間係關乎你嘅繁忙時間，我經驗話俾大家聽。呢個耐啲喎，所以一件唔關幾多件事咯，我覺得得啦。係啦，即可能即係當刻嗰個網絡狀態影響咯。咁啊，叫你去去睇啦。去翻個 post 嗰度睇嗱，記住而家你去嗰個 post 度睇，你只係真係佢帶咗你去嗰個 post 嗰度睇啫。但係我提議就係唔好喺呢個位睇，我提議就係去翻你嘅專業嘅裏邊頭版第一位嗰個位睇，咁先係真確嘅，我覺得嚇。咁有啲操作而家再附加講多少少啦。如果你有某一張相，你係覺得唔想要嘅，你想自己揀心水嘅相嘅時候咧，你就喺翻。嗱，你留意到大家，你留意到呢張圖靚啫，呢張圖係唔靚嘅喎，呢張圖又係唔靚嘅喎。咁啊，Kimmy 都可以去示範俾大家睇下。係啦，冇錯，就係撳完呢3點之後啦，喺呢個 post 入邊嗰3點撳編輯。嗱，記住喺你嘅專業裏邊個 po 啊，唔係頭先一撳第一下彈出嚟嗰個去 po 貼紙嗰個位啊，唔係嗰個位。係啦。咁就建議去直接去呢一個編輯全部咯。咁你一次過睇晒啲相可以。嗱，呢啲咪好多長圖咯，呢啲咪唔啱咯。係啦，唔要嗰啲你直接撳個交叉。
好方便㗎啦，係啦。咁可能我呢幾張長圖我覺得 OK 嘅，總之就揀翻你心水嘅圖咯，哦，OK。係啦，跟住撳翻完成嘅。咁呢度如果有咁啱去到呢個位都有文字改咧，都可以改到㗎嚇。嗯。儲存。嗱，咁一件產品同埋多件產品，佢裏邊嘅內文圖有分別。頭先大家記唔記得啊？裏邊多件產品，佢每一件圖，每一個內文圖嘅裏邊，你撳入去睇。係啦，而家示範下先。嗱，每一件產品裏邊嘅內文圖都有連結撳入去，去到個網站購買㗎嘛，係咪？冇錯。但係你一件產品咧，裏邊係冇嘅，係冇嘅。嗱，好多張圖裏邊冇㗎嚇。點解會冇咧？係因為喺出邊嗰度係已經有咗一件產品嘅圖㗎啦。我試下先。OK 嗱，咁就得㗎啦。OK。冇錯，直接購買啦，客人就可以好方便。直接購買啦，方便啦。好，仲有冇嘢補充？好。咁而家就講下究竟呢個功能究竟係幾咁幫到你手啦，真係。好。呢個功能講緊就係行翻出去出邊咧。嗱，呢個功能講緊就係佢係幫你喺你每日好繁忙嘅時間之前，我去翻嗰度先，你幫我去翻嗰個頁面度啊。好。嗱，大家可以知道㗎啦。呢個功能咧就係你去到每日，你假設你要去出鋪，你要去揀貨品啦，你揀貨品要去截圖拉落嚟啦，你要去作你嘅文章啦，你要去將你嘅 Facebook 上載產品、上載你嘅圖片喺 Facebook 嗰度啦。咁你每日究竟你可以做到幾多個貼文出嚟咧？咁樣我哋做呢個出嚟就方便，就幫助大家都可以每日可以出5個、10個不同種類嘅。其二就係排序，因為有啲朋友好多時同我哋反映就係佢未必即刻有每日有一個限定時間，所以佢今日有2個鐘頭小時間嘅話，佢可以出50個 po 都得嘅，基本上都排晒出晒成個個禮拜都得嘅，基本上都係啦。咁所以就會好方便咯。冇錯。有冇補充？係啦，暫時呢一個係我哋首推出嘅一個非常之厲害嘅行銷利器嚟嘅。係啦。咁陸續就會睇下有啲乜嘢需要嘅話，可能我哋就算係咯，一路再優化啦。我哋上架之後再通知你哋啦。嗱，如果裏邊喺嘅位置上邊會有啲用落會有少少更改嘅話，大家都揾下啲掣喺隔離左右啦。係啊，主要都喺個位置。係啊，因為會優化嘅，係因為我哋會優化嘅俾大家嘅，咁所以大家放心。有問題再揾我哋啦，好唔好啊？需要購買係點樣啊？即時可以喺產品嘅旁邊購買到啊？冇錯，暫時我哋係正式上架咗之後，我哋暫時決定係擺喺我哋自己個網站貨品嘅增值服務入邊嘅。係啦，咁我哋都會公告通知到我哋真係推出嘅時候，正式推出嘅時候。好，我哋都出咗嚟，好，再通知咧咁樣。好多謝大家。多謝。